歡迎翻到嚟 Sometimes Lab 嘅 channel 啊！喂 Kelvin 啊 ，Henry Archer， 我覺得值得介紹多啲我哋獨家代理呢個丹麥牌子，因為我覺得暫時好多客戶仲未親身睇過呢個牌子。其實你親身睇過摸過，覺得呢個牌子真係會係超值嘅。絕對係，我覺得你引進佢嚟咧，即係絕對係 good taste 啊，有 taste。今日我哋要介紹咧係佢啲新款啊，馬賽克嘅款啊，冇 set 嘅。係，哇！我一戴上手咧，首先覺得咧，嗱，我先介紹隻白色先啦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四隻色，先講第一隻白色呢一隻。咁咧，你遠睇其實都會見到㗎，隨住光線變化咧，哇！佢係好醒神嘅，有啲即係好靚嘅效果啦。但係你再仔細睇咧，其實要做到呢隻錶個工藝係唔嘢少。你諗下佢要用咁多個嗰啲咩平行四邊形啊，再加啲六角形砌呢啲咁嘅 monogram 出嚟啊，即係一粒粒星星咁砌出嚟成個 pattern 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嗱，大路就白色啦，係啦，呢個白色咧，除咗個面靚之外咧，我覺得佢啲 highlight 都唔錯嘅。係指針。係啊，秒針用藍色啦，然之後 index 有少少橙色啦，做翻少少 highlight 啦，同埋睇落去嘅感覺，佢砌完嗰個馬賽克面出嚟咧，好似一個貝殼面咁樣。係，嗰個即係成件事嗰個係好和諧嘅，嗰個壓用色上面。嗱，講完白色，咁啊襯到牛仔褸我都估唔到。咁咧呢一個又襯到牛仔褸，第二隻就係藍色呢隻。係啦，你見到佢個顏色咧都有少少。又未去到 Tiffany Blue 啦，係啦，但係就有少少粉粉地，有啲海藍色咁啊，係啦，咁係喎，好 match 喎，所以成件事即係有背冇面嘅 feel，就整個海洋色係咪啊？然之後睇下佢個 crown 咧，都係有一個少少輕輕啲藍色嘅圈喺度，呼應翻嘅。係啦，咁呢件事，我覺得男女都可以嚟睇睇嘅，亦都係好啱戴嘅。你介紹呢個面之餘咧，我講少少 spec 啊，呢隻錶。其實佢係40mm 嘅，咁有200米防水啦，做埋個透底俾你啦，用嘅係 Miyota 9019嘅機芯嚟，咁佢連個即係擺台嗰度咧都做埋一個金色嘅電鍍嘅。由6點鐘為止咧都見到有日期顯示嘅，係啦。咁3隻色當中最後尾呢一隻係啦，反而係最 elegant 嘅，我最欣賞佢。嗱，即係我哋個官方就叫佢做咩咧？就係呢個嘅煙燻嘅啡色。係，咁但係咧。你要諗諗喎，用馬賽克嚟砌出呢個漸變嘅煙燻啡色嘅效果咧，淨係夾色嗰度都唔簡單啦。我要揾一大堆做最外圍最深色嘅馬賽克嘅物料，然後中間開始啦，唔深唔淺，到最中心位比較淺色嘅啡色，咁襯出嚟咧，佢仲要咧個標圈啊、個 crown 啊嗰啲位咧，就用翻一個即係玫瑰金即係香檳金嘅顏色去襯翻。其實你見到呢隻錶，除咗個錶面靚之外咧，佢條錶帶都好 user friendly 嘅。條錶帶有2個地方 user friendly 嘅。嗱，首先快拆嘅錶帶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就係咧，佢嗰個錶扣嘅位置就可以咧，即係adjust 嘅伸縮嘅。係啦。咁你譬如潛水，咁你有時我着咗上去之後，你再微調翻咁啊 good fit 啦。其實咧呢條快拆嘅鋼帶咧，你拆出嚟之後咧，配翻佢原裝嘅一啲膠帶皮帶咧，都可以有另外一番嘅感覺嘅。係啦。除咗你頭先啱啱介紹過呢3隻3針嘅潛水錶之外咧，其實呢度仲有一款嘅。係。呢一款相對細少少啦，呢隻係39mm嘅。GMT 款啊，連 GMT 都做埋呢個馬賽克面，係啦。咦，我發現佢馬賽克嘅 pattern 同頭先嗰3隻果然係唔同系列啦。個馬賽克嘅 pattern 係唔同嘅。頭先嗰個咧就似一粒大嘅星星拼埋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似咧無數個立方體拼埋一齊啊。咁由於呢一隻錶係一隻 GMT 錶啦，所以佢用嘅機芯咧就會係 Miyota 嘅9075機芯嚟㗎啦。咁當然啦 ，GMT 機芯有多啲針，咁佢相對都會厚翻少少嘅，比頭先嗰啲款。但係成件事佢個顏色咧都係比較即係比較高貴啲，我覺得都。但係咧佢又好北歐嘅感覺。呢隻新款如果係3針版本咧，折完3000零啦。咁 GMT 就可能多幾百千啦，4000零蚊咁上下嘅，係啦。真正去了解下 Henry Archer 呢個牌子，係同埋北歐嘅品牌，其實真係我覺得個 quality 同埋佢哋個 taste 就同我哋平時見開嘅真係好唔同嘅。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有時都要試下啲新嘢嘅。